今日是如是我問，我而家喺東京，咁就唔知道有冇人咧入咗嚟，就好似未有，穩唔穩定咧條線啦？如果睇到嘅人話俾我聽，好冇？到底而家係係咪真係睇到？嗱，我見到，咦，有人啦，一個、三個 ，sorry 啊，又係遲咗先開始。嗱，今日咧就 topic 會講啲咩咧？就因為我試過幾次咧，就發覺咧一路做一路睇 comments 咧係唔係好 work 嘅啦？可能有啲人好叻好天才嗰啲得啦，但係我係唔得嘅，因為我係會好亂嘅，即係我會一路想講，但係跟住一路啲嘢彈出嚟，跟住我就一路斷，跟住又會 loop 翻轉頭，即係永遠就詞不達意，永遠就即係猛鬼街咁樣不斷喺度重複重複重複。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咧。講到一部分的時候呢就去看 comments, 好冇 ?ok, 而家有得人玩下燈先。咁呢入咗嚟嘅朋友呢話俾我知你入咗嚟好冇，同埋會同埋嘩 ,ok, 同埋話俾我聽話即係清唔清楚啦 ,ok? 嗱今日呢就會講幾樣嘢嘅。第一呢就如果有聽如是我問其餘其他節目嘅呢可能會知道我其實對今次的特首選戰是很上心的。那我會講少少即是與這個佛學於時事啦政治啦。那另一方面呢我上次不是講話我們要講一命二運三風水的是不是四積陰德五讀書的是不是六名七上八敬神九交十人九交貴人十養生的嘛。咁呢今次呢我哋繼續講命，因為命其實呢係可以不斷講無限講，可以講好長嘅。咁的而且確呢我真係搵咗好多料出嚟講。嗱人嘅命啦，你同我都坐喺度啦，咁我哋都係有命㗎啦，如果冇命就你唔會上到 Facebook Live 啦，你最即係大家例示即係嗰啲冇驅殼嘅眾生最多都係黐住喺個 mon 隔離望住嘅啫，佢唔會自己識得撳噶嘛，入到去噶嘛，係咪？好啦，咁咧，我哋可以淨係講命呢個 topic 啦，可以講無限咁多。個 reason behind 就係人嘅命 ，OK？ 何為命？呢個已經值得大家諗啦。咩叫命咧 ？OK？ 咁人嘅命到底嘅組成部分係啲乜嘢？嗱，係咪好多嘢講先？譬如有啲咩咧，就係生命嘅組成部分啦，頭先講過啦。咁壽命嘅長短啦，嗱，依個今日會講嘅壽命嘅長短。咁跟住有三種嘅命，就有依個生命啦、業命啦，同埋慧命。哇，好 technical 啦，依啲字眼。咁但係一解就明噶啦，唔怕。咁同埋咁人以外其他六道眾生嘅生命係點樣樣？咁我哋喺我哋嘅生命期間裏面咧，我哋會遇到嘅唔同嘅情況種種。點解冇人留言㗎？你哋係咪入唔到嚟啊？哎呀哎呀，死啦死啦！喂，有人出聲喎，好似冇反應咁嘅，點解會咁？我而家係喺東京。頭先即係講幾句廢話先啦，還點有人睬我，我都唔知係咪我自己同自己講緊嘢。哦、咦？有人留言喎，係咁得意嘅，唔係喺 Facebook 嗰度見到嘅，係喺唔係喺我呢度點解見唔到咧？點解喺電腦開咗先見到咁奇怪嘅？好多人講緊睇到我好清楚，係。但是我的電話看不到喎，點解會咁嘅？睇先嚇，俾多幾秒鐘我得啦，我 share 埋個 page， 我哋入正題好唔好？同埋咧，哎呀，好彩我有帶埋個電腦嚟啫，如果唔係，我真係完全睇唔到你講乜。嗱，咁咧就有啲乜嘢想問嘅，想討論嘅，你即管留言。因為雖然我話我會一路講，跟住我會唔理你哋 for a while， 咁但係咧講完一段之後咧，我係會睇。OK， 係啦，咁跟住我就會答你哋，好冇？係啦，嗱，講今次特首選戰啦，咁呢個咧我就會好多嘢講。死啦！我真係坐喺張牀度俾你哋見到我冚住張被添。唔緊要啦，都已經暴露咗啦，掹翻高少少。OK，
個架唔得啊，但係個架會墮翻落去嘅。啊，求其啦，唔緊要咯。好啦，就開始入正題啦，好唔好啊？咁啊，留言啦，好唔好啊？咁啊，等我知道你哋存在啦，好唔好啊 ？OK， 嗱，就啊，廢話開始講先。廢話就係咧，我今朝飛東京啦。咁啊，琴晚係忙到最尾一分鐘，啲客走，我嘢都未食。咁咧就我哋嘅 technician 上咗嚟，蕭公子上咗嚟。跟住次官已經 online， 咁啊準備做依個禁室不禁話啊，但係咧，又唔知做咩我間屋咧，我間屋最近係好不利做依個 live 㗎嚇，即係好奇怪喎，就係咧搞唔掂，完全咧喺個廳度咧，我電腦白痴，我諗你哋如果有聽我節目都知㗎啦，完全插電嘅我係完全搞唔掂嘅。喂，大佬，但係咧係坐喺個廳度，喺個 router 隔離。都可以上唔到 YouTube 同埋上唔到 Facebook 嘅，上咗就不斷咁斷線，咁我就唔知啦，係咪我係夠鐘要簽約香港寬頻，即係我估嘅咋，咁跟住咧，我因為我未簽約，咁我就玩我咁樣，跟住咧就逼我打電話去，我唔知啊，呢個都係估嘅啫。同埋咧，我喺度睇真係睇唔到留言啊，點解會咁噶？點解有冇人話到俾我聽點解？我在電腦上看，但是我電腦上看呢又只看到四個咯，四個我周病了，那你們之前留了我就不看不到咯，那怎麼辦？撥下個mon，個樣子很疲倦，是啊，第一我沒有化妝，我只搽了唇膏，第二呢就是沒睡了，因為很眼睡。好了，嗱，入正題啦，叫做呢就是這個特首今天有個辯論，咁咧，我睇咗有唔同嘅媒體出嚟嘅反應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咧，其實就胡官係緊張嘅，因為如果即係作為一個頭號嘅胡椒粉嘅我咧 ，OK， 我係見過胡官其他啲片啦，即係包括佢出嚟宣布話佢要參選嗰條片。嗱，佢讀緊佢嗰份政綱嘅時候咧，你都係覺得冇咁 punchy。但是呢去到他真的回答記者問題的時候呢，你就覺得哇真的好精叻啊，這個老人家真的喂好勁啊，啲反應同埋句句到肉，句句到 point。 咁呢就呢我就覺得啊，今日即係胡官可能緊張，但 even 都緊張都好啦。我見到而家各大媒體出嚟嘅反應咧，都係講話佢即係胡官串阿林鄭啊嘛，因為林鄭嗰、那個即係實在太過喂太過兜得太遠啦，大佬，即係你嗰啲話點解你唔飲嗰杯水啊？即係鉛水事件啦、啊，講緊，跟住佢就話啊，17万嘅公務員，即係其實你講啲數字出嚟冇意思，因為嗰17万嘅公務員唔見得全部都撐你咯。第一，第二就係嗰啲水你飲你就覺得係侮辱啊，你就覺得係冇尊嚴啊，因為人哋要表達佢哋嘅不滿，喂，但係依個不滿係喂係 well founded 嘅喎，大佬，即係你老公、你仔女唔使飲鉛水，而其他市民住喺嗰個區好不幸要飲鉛水，咁佢哋有不滿，你覺得係唔應該嘅咩？咁代表佢哋嘅議員、區議會又好、立法會又好，或者係唔同嘅團體組織走去向你示威，要求你同埋問責官員啊，聽清楚係問責官員。你覺得冇問題，咁你咪飲咯。咁又唔飲，跟住仲要而家呢一集咁啊大話連篇咧，就話咧，哦因為咧係你哋咁樣係表達一個即係不滿，咁我覺得係唔需要去做依樣嘢咯，係冇意思嘅咁樣。點解你上等人，你飲呢啲鉛水就唔應該唔需要飲，而嗰啲好不幸嘅人就要飲呢啲鉛水。And 況且就係美國都出現啦，即係奧巴馬期間都出現啲水有問題。咁奧巴馬咪就係、是、啊，你話佢抽水又好咩都好啦，佢真係問當地嘅官員話啊，俾杯水我飲啊，我口渴啊咁樣。即係佢又俾當地嘅人有一個下台階，即係當然件事有人做得唔好先會出啲咁嘅問題啦。阿媽係女人啦，但係我覺得最大嘅
我哋要睇到最大嗰樣嘢就係問題出咗 ，OK， 即係講俗啲，唔好介意我嘅 language。我平時睇啲節目，我講得粗俗啲，但係喺如是我聞咧，其實我係唔想咁粗俗嘅。但係咧 ，having said that 就係、是、當有嘢發生 ，shit hits the fan， 即係我想講呢句啫嚇、啊，即係瀨嘢啦，中招啦，咁樣全世界都揚曬啦，知道啦咁樣，咁咧嘅時候。你用乜嘢方法？你用乜嘢態度啊？其實態度比方法更重要啊！去處理呢件事嘛？到底就係話喂，唔關我事㗎，即係教育政策唔好咁啊，個局長嘅問題又射咗落去吳克儉度，跟住吳克儉就話喂，大佬我要成個政府團隊喎，你係政務司司長嚟嘅喎，咁樣。即係依一種係咪我哋要嘅特首咧？咁樣咁當然阿媽係女人都知道係。不是我們要的啦，但是我要講一點 crossover 時事的地方就是、我現在見到的，即我不想攻擊人、okay? 但是我見到的就是有、sorry 我今天的腦不太 work， 因為太累，就是一些、居心叵測的人就利用今次的選舉呢去支持他們支持的人，我說的是不同的勢力的，不止一方勢力的，咁譬如話啊、林鄭咁佢背後有西環，有我之前自己拍咗一條 YouTube live 都有講嘅江派勢力，即係江澤民勢力咁樣，即係由張德江一路落撇開黃光亞唔關佢事啦，去到張曉明啦、梁振英啦，呢條鬥爭路線就想捧一個新嘅人選，一個繼位人 ，OK， 一個香港代理人去代理他哋嘅立場，代理他哋嘅集團利益。咁啊，另一邊廂又有第二啲嘅候選人，就係代表香港本身地產商嘅同埋大財團嘅利益。嗱，我唔反對任何人去支持唔同嘅候選人，冇問題，因為依個正正就係民主嘅精髓，就係你可以透過你唔同嘅方法。你的資源，你把口去講，你支持什麼人，沒問題。我是不是病了應該差不多，我覺得。那呢，但是怎樣去 crossover 到佛學呢，就是這一群居心叵測的人呢，如果你講一些說話出來呢，是沒有事實根據的，純粹呢是以你自己的想法 whether or not 你 believe、OK?是有問題的。有聽眾之前留過言，網友留過言問我，他就說喂，其實藍絲做的事他都覺得自己對的，那我們爭取公義我們都覺得我們對的，那到底誰去 referee， 誰去決定誰是對誰不對呢？這樣這件事我可以答你，我之前有提過有一個叫玉力寶鈔，是一個道家的、經典，叫做嗰度係講到咧，有十殿阎王啦，跟住牛頭馬面啦，捉你落去啦。即係我以前拍檔啊，探長最廟嗰啲咧，佢覺得全部都以人法嗰啲。好啦，咁呢樣嘢我唔同佢拗嘅喎。sorry， 我想搞翻十殿，唔得。又上嚟啦。In a way， 佢係講得啱嘅，因為呢一啲的而且確係人嘅創造同埋構思出嚟。我不認為是這樣，佛教講的並不是需要說有一個裁判，有一個法官去幫你定案，即是閻王的角色，不需要，因為我們人呢，我們現在 experience 的東西，我們見到的感受到的全部都跟我們的阿賴意識，即是最深層的意識。你說、你跟我講意識，佛教講意識，沒錯，佛教就是講意識的，其實什麼潛意識啊，是吧，這些其實潛，你潛到幾深呢？佛教講到是講到第八識，講到阿賴耶識，就是其實你做過啲乜嘢你自己知道。雖然嗱有個講法就話每個人心裏面有把尺，但係講真啦，有邊個把尺唔係伸縮㗎？有邊個把尺唔係橡筋有彈性？係咪？會㗎，你度人哋嘅時候，永遠都係最苛刻。最準 0.01 都不可以撐，但是自己的時候呢就哇理由藉口一大堆，跟住一條尺就突然之間多了幾米，同埋好寬鬆的。我記得我細個喺台灣，我媽咪台灣人，咁喺細個嘅時候喺
我突然看到個留言，你會不會第一個在床上做節目的網台主持？我想不是網台主持啊 ，Sophia， 我想是什麼的主持？電台、網台都是啊，我成冚住張被咁樣，下面穿住條睡褲包住。我哋決戰咪成日講咧，就話咧水退就見到佢冇著褲嘅。我而家唔使水退都見到自己係喺張牀度穿住條睡褲。OK， 好啦，呀死啦，依家差遠咗，都話唔好睇留言嘅啦，睇留言咧唔知自己講咁樣啊，救命。OK， 講翻阿賴嘅色。你自己講過啲乜，做過啲乜 ，O 唔 OK？ 你知嘅，你唔會唔知。你條尺幾寬鬆，你幾冇受過教育都好咧。良知這樣嘢係喺所有人、所有生命裡面都存在。你嘅良知出警號嗰一刻，你揾唔揾嘢冚咗佢啫嘛？即係架車響警安啊 ，beep bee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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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eep， 咁你可以撳個掣 ，shut up。或者你是可以走去看那架車，同樣你的良知響警號的時候，你選擇是 silent 了它，還是你 respond to 它？人有惰性，人有很多的劣根性，事實上所有眾生都有，人人都有。但是在我自己私人的 Facebook， 不是我的 page 上，就永遠 OK 九成半的 post 都是動物的 post。你會發覺動物之間咧，佢哋係比我哋人類更加友情。就係、是、譬如有一隻狗仔，大笨象咩都好，受傷，佢嘅同伴伏喺佢身邊保護佢，或者可能喺一個 highway 一個高速公路上邊，有一隻狗仔唔識路啦，咁梗係啦，佢都唔知佢係 highway 啦，佢過嘅時候被車撞到，佢嘅狗狗嘅拍檔就喺隔離一路。即係包住佢，就驚後面嘅車會撞到佢。咁呢啲梗係睇到熱淚盈眶啦，係咪？即係你諗下，相反睇翻某啲地方又唔開名啦，啊，好似好忠厚咁。就係、是、有人俾車撞，你仲會懷疑佢其實係呃錢？點解你會懷疑佢？係咪你多疑咧？我可能係，亦都可能係咧。其實嗰個地方真係太多呢啲人。是用這些方法去呃人，說你撞到他跟住就要你賠錢。為什麼動物界的世界比我們更純粹更有愛？喂，我們現在這個世界發生什麼事？為什麼會去到這樣？大家互相攻擊，為了理念的不同，為了所支持的人事物利益不同，是可以泯滅人性到連動物都不如 ，OK， 即係我覺得用佛學嘅解釋就係話，而家真係末法時期咯。而家係佛陀，即係我哋講嘅滅道啦嚇，2560年就已經入咗末法時代。And if you think, ooh, it's going to get better， 我話俾你聽 ，it will not get better， 唔會。其實在西藏咧，蓮花生大師早有預言，就是依一個極端的伊斯蘭教徒。你問我蓮花生大師當初有冇講到明係極端伊斯蘭教徒咧？就我睇翻啦，咁應該冇嘅咁樣。咁但係伊斯蘭教徒的而且確係有不同的伊斯蘭教徒噶嘛，係咪？咁我哋好容易是一竹竿打曬打沉一船人。但是如果你真的細分翻佢有十二派、有順利派、有極端、唔極端、如是等等 ，OK？ 咁但是我講個預言咧，蓮花生大師嘅預言係有講過，就話其實喺嚟緊講，我哋全部死曬噶啦。不過死曬唔代表啲咩嘅，因為你可以翻嚟嘅，大佬。即係你唔好以為依一世完咗就完咗啊！並不是嘅，即係你係可以翻嚟呢個世界 ，as 人類啦。如果你好彩 ，if not 你以動物啦、昆蟲啊、細菌嘅形式翻嚟啦，咁就即係恭喜曬啦嚇。就算你做人啊，你翻到嚟反話嚟嘅，恭喜曬。你翻到嚟 as 人都唔係一件好事，因為嚟緊二三百年定係百幾二百年，我唔記得啦。總之唔係太耐嘅啫，就係依個伊斯蘭教極端嘅伊斯蘭教徒係會 conquer the world， 即係 take over 依個世界。
咁到時咧就第一個被遷滅嘅係耶教、天主教、基督教、東正教、儒士等等，跟住佢哋係會被 wipe out 嘅，即係冇咗。跟住剩翻嘅咧就會係呢一個密宗嚇，即係藏傳佛教，尤其是灌過時輪金剛灌頂的。 OK， 時輪金剛是密宗裡面一個本尊，即是一個佛菩薩，簡單一點理解，好嗎？但是在中國的佛教或者在泰國的佛教，泰國佛教你甚至見不到觀音的，我發覺即是很少的，寺廟裡面不是沒有但很少，你通常都會見到他們，即係我哋佛教喺依一個世界嘅祖師，即係本師釋迦牟尼佛，因為佢的而且確係選擇咗，嗱記住係選擇啊 ，OK？ 佢唔係被選擇，佢自己選擇喺依個世界出世，跟住就試驗，即係做俾你睇佢點樣修行成佛。佢點解要做依個角色咧？就係因為佢要俾你睇。If I can do it, you can do it 咁樣 ，OK？ 佢就要俾你睇，其實任何眾生最終都會成佛。而根據非正式統計咧，就係咧，其實依個三千大千世界，即係依個宇宙啊 ，OK？ 其實大過一個宇宙嘅。總之，所有生命嘅依個空間裡面啦 ，OK？ 你中意用三千大千世界嘅佛教術語又好，你中意用無限嘅銀河啊。宇宙啊，咁样去形容都好啦。成咗佛开悟咗嘅众生咧，系多过未成佛未开悟嘅众生。咁呢个时候咧，就加一句粗口就系、是、What the fuck am I doing here？ 咁样咯。所以我就喺度谂，喂，其实我以前咁多生死，我做紧咩咧？其实即系我系咪屠夫咧？我到底有做过啲乜嘢？我会到而家都仲未搞掂，即系落后咁多人。啊！咁多生命已經成咗佛，點解成佛係人人都得，個個都得？唔係人人 ，sorry， 係只要你有生命嘅都得咁樣咧。石頭唔得，因為石頭其實佢唔係一個生命嚟嘅。點解得咧？因為嗰個係你本來嘅面貌嚟噶嘛，即係我化妝咪靚咯，咁啊，即係自己話自己靚啊。但是攞妝咪肉酸咯，咁你回復翻自己本來面貌啫嘛，大佬有幾奇啫？你會諗住唔化妝會靚過化妝，咁就你冚親頭啦，即係你嘅認知有問題啦。OK， 我係啊，如是我聞係講宗教噶 ，woman do 冇錯啦。咁跟住咧就我講一單笑話先，俾大家笑一下啦。我好多年前喺台灣。我住過台北噶嘛，有一段時間。咁跟住咧，嗰陣時後生女喎，廿頭嘅啫。咁上的士嘅時候就好趕，未化妝，咁啊揸住嗰袋化妝品啦上車，就一路喺度車度一路化，化到落車俾司機就，佢司機就哇哇塞咁樣，跟住佢就話哇變了個人咁樣，跟住佢話哇小姐你不化妝，跟化妝差很遠咧咁樣。跟住嗰陣時嘅我咧就心諗頂，即係秒佢啦。OK， 但今時今日嘅我即係過咗。咁多年個人大咗擴大咗 ，this is really important， 因為人大咗老咗唔代表擴大咗㗎嚇 ，OK， 亦都唔代表有智慧咗㗎，所以千祈唔好見到老人家就覺得佢一定好有智慧，未必。後生仔都可以好聰明，好有智慧，所以圍觀嘅應該要聽下後生仔講嘢，聽下唔同人嘅意見，所以下一屆特首一定要兼聽。OK， 對唔住，我又翻返嚟啦，插翻返嚟。咁我點樣搭過的士司機咧？嗰陣時，咁我就冇搭，因為我嬲，嬲嬲豬。但而家嘅我咧就唔會嬲嬲豬噶啦。OK， 我咧就會點咧？我就會同佢講，梗係啦，梗係爭好遠啦。如果唔係點解化妝品賣你咁貴啊，大佬？如果唔係點解個個百貨公司嚇，即係嘅 ground floor 咧，唔係你唔係賣衫喎，唔係賣錶，唔係賣珠寶喎。即係你話喂，你化妝品唔識嘅人以為幾百蚊一件啦，其實我話俾你去到幾，即係去到萬幾二萬蚊都有，好變態啲價錢。但係你唔好理啦，即係唔係貴價嘅嘢擺得多過，反而係化妝品係任何一個國家都係咁嘅喎。點解咧？因為佢 fast moving 啊嘛，去得快啊嘛，
唔止去得快喎，唔係一件去得快喎，係你要好多件，如果好多件都去得快喎，而佢水位好高喎，即係其實我都話係軍火以外同埋毒品以外最好做嘅生意，因為佢合法啊嘛，葉老。OK， 好啦，咁咧就點解我會講到呢單嘢咧？聽我做節目係一件好慘嘅事係咪咧？我點解中意有個 operator 咧，唔係自己做咧，就係、是、因為因為我係會咁，因為我會講嘅唔知自己講咗去邊，救命！揾聽眾提我啊，唔該啊，係啦，咁咧就台灣，台灣係一個好地方啦。台灣係有人問過寧波車嘅，就話普陀山係咪觀音嘅正土？咁嗰位寧波車話唔係，台灣先係。嗱，我唔知點解嗰位寧波車話唔係，佢嘅唔係係咪因為政權唔同咗，咁所以就觀音搬屋，即係要講笑啫嚇。咁咧，定係因為我覺得真正用人常人嘅理解就係台灣宗教自由嘛。你見到譬如大喇嘛可以去台灣，喺台灣有法會，薩迦法王係可以去台灣，喺台灣有法會，但係唔可以嚟香港。依樣嘢我就覺得大佬啊，係咪一國兩制嘅其實啊？即係乜唔係講到話除咗軍事同埋外交，其他啲嘢都係我哋自己管嘅咩咁樣？咁所以依個係解釋緊點解解我咁支持護官，同埋我之前有條片，我嗰啲唔係分析嚟嘅 ，OK， 即係我一個唔係叻嘅人，我唔會有啲好讀到好精辟、好叻、好深入嘅分析，我亦都冇啲專有名詞。但係咧，我昨晚同蕭公子，由於嗰個好嚴重嘅技術問題，我哋做唔到咁濕咧，咁我哋落去食宵夜，因為佢陪我啫，佢係一個超級大好人嚟噶嘛，佢落去陪我食宵夜，因為我好 Q 餓啦，未食嘢啦，咁咧我哋佢就話佢睇咗我條片，我就嚇咁、啊、你都睇咁樣，跟住我居然好 surprise 就係、是、蕭公子係 kind of 啦，即係可以話 agree with 我嘅睇法，因為點解咧？我話今一集就係會講時事 crossover 宗教咧，所以而家就又去翻 crossover 嗰 part 啦。就點解？就係因為你一個人嘅語言講得幾叻幾好聽都冇用嘅。頭先我講啊，你阿賴耶識知道你自己做緊啲乜嘢，你呃唔到你自己，你呃到所有人，你呃唔到你自己。而你呃咗你自己，係因為你的良知響警號之後，你仲揾嘢冚熄佢，其實係罪加一等。今日你見到林鄭嗰個 debate 咧，佢講埋嗰啲嘢咧，有邊一句係可以 convince 到香港人 ？convince 唔到嘅，即係我頭先所講嘅鹽水，你又唔飲，人哋就要飲，點解公平咩？啱咩？呢樣嘢唔啱嘅喎。到今時今日，有冇任何一個官員因為鹽水事件而落馬？問責冇？點解會咁？政府失德失職，依樣嘢可唔可以繼續？唔可以繼續。點解唔可以繼續？因為香港人經唔起，香港人唔可以再咁樣捱。香港人點解會咁樣捱？因為我哋有咁樣嘅共業。乜嘢叫共業？就係大家共同承受相等、相同或者係接近嘅果報。之前舉過個例子。唔知道早幾集就係、是、話，譬如舊水塞車，你同我一齊喺舊水度塞緊車，但係你咧就坐喺一架 Bentley Rolls Royce 裏面，跟住聽緊音樂，跟住好舒服，好 enjoy， 你唔趕時間 ，OK？ 但 whereas 咧我咧就肚痛，好急，想死 ，OK？ 咁就係共業裏面再有別業啦。咁今時今日，我哋香港人共同面對呢個共業，就係呢一屆嘅政府好大鑊，大鑊過之前咁多屆嘅政府，冇人係講人話嘅。呢一屆政府，你問我，即使今時今日民望好高嘅，我都認為唔 OK， 因為我個人意見，我唔係中傷，但我個人意見認為佢過去嗰九年。的而且確係幫香港儲咗好多錢，但係嗰啲錢儲完之後咧，唔知點解就去咗起嗰啲大白象啦，啲好 Q 無謂嘅基建啦，嗰啲係香港人
不是最需要，我不夠膽說不需要，因為我不是專家，但是我說不是最需要。香港最需要的是醫療、教育，同埋當然第一就是住屋，要解決呢一啲嘢。而呢一啲嘢喺而家呢個嚴重社會撕裂嘅環境情況之下，係唔可能可以順利通過同實施，因為支持嘅係為支持而支持，為反對嘅真係為反對而反對。大家已經唔能夠理性、公平、透明去處理一件事。我早兩日拍咗嗰條片，去講點解我覺得胡官係黑馬，點解我係習近平嘅話，當然我唔係啦。但如果我係嘅話，我一定會係揀胡官。我講咗啦，我而家 in a nutshell， 我好短咁樣講俾大家聽。因為如果你淨係睇香港，你會有一個 tunnel vision， 即係你即係我唔想用呢個字，但係即係井底之蛙，你望出去你就見到嗰一片天，冇問題嘅。如果你永遠唔離開個窿。但是呢，你離開了你發覺世界很大，那我說很正。但是當你要看整件事的時候，你只是看香港是不行的。因為為什麼我很老定很篤定說你們不用怕林鄭即是689.2.0會當選，因為除非習近平被鬥下來，他沒有辦法再坐在這個國家主席的位置，否則今次的特首嚟緊一定唔會係林鄭。林鄭係江派嘅救命草，係去到佢哋強弩之末冇辦法啦，一定要揾一個人去繼承佢哋嘅利益，作為佢哋嘅香港代理人。點解唔得呢？就係因為兩件事。第一，如果得嘅，我使鬼換梁振英落嚟啫，我咪俾689.1.0繼續做咯。He's doing a bloody good job, right?According to 西環的 standard、OK? 因為他們是要鬥爭，他們要亂嘛，香港越亂他越好嘛。如果是這樣，喂 689， 喂當之無愧，做得直情大家前無古人那麼好，對不對？你說 689.2.0 可能做得更好、做得更好，喂可能而已，但是 689.1.0 是有政績的嘛，他做得非常之正、哦、那老老實實、啊、如果是這樣咪俾佢繼續做咯？點解唔俾佢繼續做？因為有人叫停啊嘛！邊個叫停？邊個可以大過張德江叫停？咁你諗咯，係咪？好啦，再講翻2014年嘅時候，依、這個89粒催淚彈，傻嘅咩大佬？嗰班人手無寸鐵，你咪癲㗎？使唔使咁多啊 ？OK， 之後哇，更多人上街，咁嗰班傻豬諗唔到啦，係咪 ？OK， 依個時候。張德江、張曉明、梁振英再兩個人噏唔出佢個名，五個人上呈中央話要出橡膠子彈啊嘛，跟住驅逐示威者，預計呢個死亡人數大約500人。And again， 傳說唔好話你點知，我唔知，因為我唔係瞓喺佢哋某一個領導人嘅床下底，但係我做咗個 research 翻嚟，大家有個共識嘅。版本就是話習近平親自 call off 呢件事，話唔可以發生，唔可以俾香港亂。嗱，依個時候你就話：哇，你唔係突然之間覺得你唔係咁天真，以為即係鄰近地區而家即係尊重民意啊嘛？佢哋點會同你講民主啊？佢點會愛惜你香港人啊？你香港對佢嚟講算得係乜嘢 ？Well, you can say that yes, it's true。佢梗係唔會理民意啦，大佬。佢理民意嘅話，佢就唔係共產黨啦。威權政治梗係唔會尊重你民意。It's true。但係你要知道。而家點解佢唔俾香港亂？因為香港太值錢啊嘛，因為佢哋啲錢喺香港啊嘛，因為香港係人民幣自由流通港啊嘛。呢一 part 唔該留翻俾蕭公子講，我講唔到噶啦，我係唔識經濟嘅，我好多嘢都唔識嘅。但係依樣嘢我有個 idea， 我知係咁，但係你要我再講落去，我講唔到。OK， 咁第一係利益嘅關係，第二樣嘢就係你西藏、新疆可以封鎖，成個大陸都可以封鎖。整個西藏的人是沒有這個 passport 出不了境的、OK? 所以西藏人有多少個委屈你是不知道的，他們多慘你不知道，你覺得莫名其妙做什麼要自焚，
因為他們沒有出路，他們真的很慘。香港會不會變西藏？Well， 如果你什麼都不理就會咯。 It's just a matter of time， 會的。因為為什麼？同一個黨治下你不會有太大的差異。 OK， 如果你認為香港是可以獨善其身， You've got to be kidding me。 所以為什麼我這麼上心？為什麼有人跟我說，哎呀，你是佛教徒，你不應該這麼上心？錯啊，佛教徒、佛弟子是要肩負的是天下間所有人三千大千世界所有眾生的福祉。什麼叫慈悲心？就是你希望他快樂的同時你擔心他會不開心，就是慈心和悲心加埋。我想不想香港再衰落五年、十年甚至更長？我不想，我真心不想。所以我真心擁護我現在支持的候選人胡官。我支持他除了是我訪問過他，我個人被 convince 以外，我的理據就是說他是習近平最好的下台階。因為你想習近平怎樣樣呢？作為一個權力中心，作為一個威權政治的最高領袖，你想他走出來說，哎呀，香港過去五年呢搞成這樣， sorry， 因為我失職，因為我無能，因為我搞不定，鬥不贏江派，所以委屈了你們香港人五年嗎？不會的，大佬，他不會這樣說的。那但他又怎樣可以搞回香港呢？這個時候你可能會跟我爭就說，我支水去的，我支水耶、yeah. 喝啖水先留言啦，麻煩。雖然我不是看到很多留言， I don't know what is wrong， 在電話又看不到，跟住電腦又只是看到最新的五個留言， I mean sorry 四個添，一層喝啖水先啊。因為梁振英上台的時候，習近平剛剛做國家主席沒多久，而江派的勢力在整個大陸包括香港是盤根已久， OK， 那所以呢是你要他一上台去摸清楚到底怎樣樣搞得掂香港是難的。但經過五年時間，而這一段時間我都說半年前的成報突然之間說你還勁過蘋果，到最近超堅華作為江派的 keeper 管著他的錢啊， manage 他的 funds worldwide 被人拉，還有宋林案。我上次的影片講漏了宋林案，宋林案你們知不知道他何時審？個關鍵就是在林鄭一而再再而三拖延去交這個提名票，她交的三月一號前一日就是宋林審的那一天。 OK， 這件事是很值得看的。為什麼宋林拉了這麼久現在才來審？就偏偏趕在你香港特首選舉之前，趕在你十九大之前，因為整個大換血整嚿嘢已經而家係正式行。咁我嗰日咧錄完之後咧，我咪話啊，第二日咧依一個咧即係訪京嘅依個全國政協或者港澳嘅政協啦嚇 ，OK 上去啦，跟住咧習近平有望出席啦。過去四年咧就係依、這個。張德江主持，而家習近平主持咧，證明 blah blah blah，OK。Well well well， 但係咧，佢冇出席到。咁有人追問我，就話咁係咪即代表，件事會係林鄭做？我話俾你唔會，一樣唔會，因為你改變唔到當中嗰個利害關係係冇變過。到底嗰日習近平係瞓唔醒唔去啊？阿老婆話要去行街唔去啊？定係佢肚痛唔去 ？It doesn't matter。因為我咪話，我昨晚同蕭公子食宵夜嘅時候，居然蕭公子係 agree with 我個睇法。就算佢的而且確
佢去或者唔去，去係好，佢係一個好有力嘅 indicator。但係唔去亦都唔會改變個 fact that 就係習近平唔可以俾香港再衰落去嘅啦。而家之前嗰扎動作 ，OK， 就係要為成個連根拔起，成個江派勢力嘅連根拔起去鋪路。香港點解唔可以亂？喂，大佬，香港示範單位嚟嘅，仲有台灣未收翻啊！你明唔明啊？台灣睇住香港嘅一國兩制，你係咪想頭痕到爆呢？你有藏獨，你有江獨，有台獨，你而家再整埋個港獨，你任何分離主義都係共產黨不能夠，唔明你講乜？你任何嘅分離主義係共產黨絕對唔能夠接受嘅。佢對西藏佢可以全民冇 passport， 佢可以揾一扎武警咧揸住嗰啲機關槍喺條街度巡長期啊 ，OK？ 新疆可以不斷咁樣斬人，斬完人之後咧又開槍又咩性冚曬新聞，因為封鎖咗香港唔得。香港點解唔得？香港基本法。一國兩制，所以唔得，所以唔出橡膠子彈，所以香港今次一定要搞翻正，而唔會係江派勢力嘅林鄭抬頭 ，OK？ 唔會。咁有人咧，我諗 I am not the only one 係睇到依樣嘢，唔會。強弩之末，送林案判啦，唔係判啦，即係審啦。跟住咧，嗰班嘅選委，親中愛國嗰扎咧。死死地氣怼提名票俾林鄭，林鄭講咗幾次話啊，嗰日去交友吞，嗰日去交友吞，就係因為宋林案呢件事。宋林案嘅發生嘅時期係邊個管住廣東省？就係張德江。所以成件事，如果你將所有嘢黐埋連埋一齊睇，包括下半年嘅十九大，張德江。同埋呢個張高麗，同埋仲有另外一個叫做OK， 總之七個政治局常委裏面咧，剩翻習近平同埋李克強兩個，其餘全部要換曬。咁你就明白今次係一定唔會俾。林鄭上到台，而你唔使驚習近平未出聲，因為習近平唔需要咁早出聲。我梗係等你哋轉入直路先啦。喂，跑馬好簡單，我咁早跑咁快，唔代表我過到終點線都係最快噶嘛。我咪去到轉咗彎之後，我先奮起直追。劉雲山啊，唔該曬，係 thank you， 係啦，冇錯 ，thank you。咪就係咯，我等到選舉前十日、八日。兩個禮拜啦，好唔好啊 ？OK， 中央統戰部再落去深圳 call 你班友上嚟俾指示，你都仲得啦。嗰班選委名義上講話支持林鄭，點解？因為大佬驚噶嘛，真係你又要體諒佢，佢係人嚟嘅，佢好多嘅利益，好多嘅生意。即係我講一個比喻，佢最容易明白就係黑社會。OK， 黑社會。佢點樣同你收陀地？佢點樣同你收保護費？托盤吉係咪？哦，托盤吉嚟係，但係托盤吉以外，佢仲會做啲咩啊？佢會搗亂啊嘛，佢會揾人淋紅油啦，跟住咧就打爛你啲招牌啦，喺啲門口趕客，整一陣咁大隻佬企喺度做咩咁樣，跟住唔俾啲客入去啦。依個時候你冇生意，咁你又要交租嘛？因為業主原來仲黑，即係仲惡過黑社會。咁我就同你講，咧唔使驚啦，我保護你。喂，大佬啊，你搞事㗎，跟住你話嚟出嚟保護我，咁啊即係其實我係俾錢你唔搞我嘅啫，你明唔明啊？咁而家班選委咪就係咁咯。咁得，我俾張票你，我望你唔搞我。但係實質上入去投票係另一回事嚟嘅。你哋都識講啦，阿爺吹雞，全民跪低。所以今次咪就係、是。嗰班選委等到最終指示，佢最終指示唔需要而家出嘅。如果習近平出席咗嗰個會議，主持咗個會議 ，great。但佢冇出席到個會議 ，doesn't mean that things will change。我依然係好篤定話，
林鄭不會是下一屆特首 ，OK？ 我講白都不怕，我知道我得罪很多人，但是 and again， 我內心把尺咧，我希望是對人對自己都是咁上下。我不想做伸縮尺，我不想話人變幻龍門，但自己都是咁樣樣。我不想昧住良心講說話，我不想好像其他啲網台，我不開名，是蓄意誤導大眾，令你哋相信林鄭一定當選，所以唯有全民壓住落去，另外一個人去抗衡。我話俾你聽乜嘢，即係我就係爭啲講粗口，但其實呢個節目我係唔想講粗口。乜嘢叫做西瓜靠大邊？乜嘢叫做界票？你班友係咪白痴嘅？只有一張票嘅啫。那一票就是習近平，你不是習近平，我不是習近平，不要跟我說戒票 ，OK？ Because 我真的忍不住說錯 ，You fucking stupid if you believe it，OK？、Okay? 習近平一個 order 就會出 ，OK？ 中央統戰部，定是中國信息產業部，定是中央不知乜嘢部 ，whatever，OK？、Okay? 找一個嚇勁嘅人落去見你哋。不會過深圳河，為什麼？深圳河以南是西環，即是江派勢力，但你班選委有回鄉證嘛，就在深圳河以北見，給你們知道 OK？ 你一人一票選特首，你的一人是真的一人，就是習近平一個人，他一票選特首。 So don't be fucking naive， 不要跟我說相信說哇真的然後西瓜靠大邊的民意，我告訴你 習近平不會理你們民意，他不會理你們的所謂的就是全民支持誰， It doesn't matter。 而現在西環捧出來的林鄭，而香港的唐營地產商利益集團捧的是薯片，我不是中傷薯片，薯片 is a nice guy， OK， I'm sure 他對次官很客氣，次官都有講過他同埋薯片嘅即係見過面啦，即係一定是一個很 pleasant 嘅 experience。He's a very nice guy，I believe it， 同埋佢有學識 ，I believe it。但是我不認為他是適合做下一屆特首。點解我不認為？因為要找數的大佬，即係後面嗰扎利益集團支持咗你上台，你是要找數。你想想，如果過去九年的那個社會矛盾，這個入梁振英數不緊要，但是這個貧富懸殊，喂大佬啊，我們勁過剛果的了，你知不知道？真的，我們的貧富懸殊率呢，這個堅尼系數，你上網查，有人得閒唔該，而家上網看一看，是全球首屈一指啊，大佬，你真的不要以為我們是什麼，我們是發展特的地區，不要說國家。我哋係超班嘅，我哋直情係等於發展中國家咁大鑊嘅。點解會咁啊？我想問，我今日飲好多酒，少少咯。點解你會知嘅？所以如果過去九年嘅貧富懸殊喺同一位嘅政務司司長同一個人管治之下係變到咁劇烈，我冇信心佢做咗特首之後。這件事不會好了，我覺得會更加嚴重，因為你要找數，你要向支持你 的利益集團、okay? 地產商去找數，這件事呢拿事的是我們香港人 OK？ 為什麼你會需要有人支持？是啊，是全球第一，是 Benny Lee， 我印象中是，多謝你幫我 verify， 是 thank you， 全球第一的堅尼系數，全球第一的貧富懸殊。咁我支持胡官的原因，我個人原因，我陣間再講翻習近平嗰 part， 但我的個人原因就是第一就是他一語道破，他沒有廢話的，他很直接，就是話社會撕裂到咁是兩個原因，他歸根究底是兩個原因，第一是政改八三一框架，第二是貧富懸殊。Well says it all， don't you think？It's really that's it， really。你搞掂呢兩樣嘢咪得咯。跟住啦，嗱，得啊，有人同我拗啦，實有啊，飲啖水先。Ming Chan， 胡官唔使找數咩？要，胡官要找數。佢向邊個找數？佢向習近平找數。但係你聽唔出我講咩？或者可能你冇睇我上一條片，我講多一次。
胡官如果爆冷成為特首，我的理論就應該是啱的，就是背後支持他的其實就是習近平。習近平找胡官上來，因為個政治目的很簡單，你說是不是中央派來，很大機會是，如果你要行一個路線可以這樣看。但是中央派來是不是一定是衰，只要不是西環派來都可能會好一點的嘛。但 anyway 個 point 是什麼呢？就是說個分別在哪裡呢？個分別就是他孭住一個任務，就是要立23條，很簡單。胡官上台作為一個英國基本法 training 出身的法官，他去立23條，你們很難跟他爭嘛，你明白嗎？同埋佢仲要講到明，佢會立咗22條先，佢會搞掂咗政改831，唔理呢個框架。嗱，我講幾樣嘢俾你哋有跡可尋先啦，即係唔好講咩成報半年突然之間擊過蘋果啊，跟住趙建華啊、集核心啊，跟住呢個宋林案啊，我唔講呢啲啦。我講胡官出嚟第一句，佢就話佢要出嚟選，就係要阻止689當連任。所以我講多次，胡官出嚟選，佢第一句就話佢要阻689連任。講咗之後幾耐呢？一個月啊，兩個禮拜啊，689就話佢唔競逐連任啦。OK， 一個巧合。第二個巧合，胡官點解咁有信心可以講佢話佢200%會阻林鄭當選？你同我有冇一個信心講呢句説話？冇，所以我認為習近平喺背後發功，令到佢好有信心，佢可以講呢句，因為 in the end 佢係會爆冷勝出。我琴日瞓醒睇新聞，頂啊！習近平冇去開會，頂啊！你民主300+話投俾最高票數，唔係最高民望，喂！我真的覺得你班友真係笑話嚟喎！最高民望，你知唔知幾多大陸人呢有香港的身份證？是不是傻的？你哋講真，到時如果林鄭的民望最高，你點樣樣吞翻自己的説話？話誒唔係啊，其實我哋咧民主300+咧話支持最高民望咧，係支持最高民望的親泛民候選人啊！喂，你加唔到依一句噶嘛，大佬啊！咁到時你個個紅二代、官二代、親中團體、鄉市咩鄉市派啦，同埋嗰啲同鄉會啦、大媽團啦、共青團啦，喂，嗰啲人冇身份證噶嘛？你覺得係咪先？佢要做，佢一樣可以做嘅喎、佢可以借一張太空卡嘅喎、再即係入邊電話卡，再加埋佢嗰個身份證，太容易啦！你香港冇五毛咩 ？Don't be ridiculous，OK？、Okay? 咁所以一樣嘢咧，我真係覺得 very 狠。咁講翻轉頭，習近平唔可能面懵懵咁樣走出嚟話香港搞成咁，因為佢唔夠力，因為佢未鬥贏江派，所以咁樣樣。而江派其實喺香港就係等於我頭先講托盤吉過嚟問你收陀地之前搞亂檔先，你買佢怕你就要磅水，傳媒係咁。你試下唔歸佢邊，佢咪唔俾人落你廣告咯，好簡單。OK， 跟住佢咪將你打壓啊，搞到你雞毛鴨血啊，咁你咪要買佢怕，你咪要作為佢嘅喉舌咯，係咪？咁好啦，但我頭先我講過講個無限次，再講一次。就是這個城報的突然變調，跟住確立這個集核心為唯一的核心黨核心 blah blah blah， 宋林案拉趙建華，嚟緊的特首選舉，嚟緊的這個19大換人換馬，全部只會 point to 是林鄭不可能做下一屆特首，強弩之末救命草，西環希望延續他的利益集團在香港能夠有一個代理人幫他繼續方便他在背後操盤，但是 this will not happen。 現在剩下兩個可能性，一個就是莊曾隨便叔叔，一個就是胡官。而在習近平，如果我是習近平，又說一次我不是，但是一人一票選特首，只有他那一票 matter 而已、okay? 就是對他來說 I don't care how you do your job，
你話俾我聽，你點樣死而後已、乾露塗地、盡忠職守 ？I don't care, just get it done, OK？ 我做生意，小生意啦 ，OK？ 我真係唔想聽我好似好衰，但我唔想聽我個 staff 佢嗰扎嘅心聲嘅。即 honestly, just get it done。而家習近平就係 just get it done，get 乜嘢 done 啊，大佬？就係 get 港獨 out of the picture， 港獨。聲音能夠完全冇曬，靜咗 silent， OK？ 喂，16% 啊，民調出咗嚟，你話糧油冇咗啊 ，DQ 咗，一定 DQ 嘅，唔會唔 DQ 嘅，因為頭先講過啦，威權政治獨裁嘅共產黨係唔可能接受到分離主義嘅。如果得嘅就俾亞美利堅共和國啦，係咪？咁佢哋就唔使移民去美國啦，就因為佢哋嘅制度的而且確係唔會俾 OK。Gary Lauer， 如果小明真的走就有希望，小明講咗啦，已經佢會俾佢會話升啊嘛，跟住換個福建人落去啊嘛，福建嘅嗰個人係以前同習，我唔記得咗個名，係同習近平共事過10年8年嘅，係習近平親密戰友最信任嘅人啊 ，OK， 咁所以咧，好明顯小明嘅所謂升職啊，689所謂嘅依、這個。即係可能做到呢個政協副主席，全部啊陳冬 ，thank you， 係啦，都係一個喐你之前嘅一個甜頭嚟嘅。我俾個甜頭你，我調走你，跟住我之後先喐你啊嘛。個個老細都係咁噶啦，呢種叫架空，所以大家唔需要太上心。我興就興在咧，而家嗰啲媒體網台嚇，大家以為網台啦，係嘛？我話俾你聽，即係我哋係咁，同埋有個別嘅細網台係真係經營得好困難，係真係冇籌期、冇問人、科水冇剩。但係咧，好多網台背後咪就係符合某啲候選人嘅政治利益，就話啊，你明唔明啊？個個走出嚟講埋嗰啲咧，完全冇證冇據嘅，佢話咩啊？你啊，你唔支持邊個，香港就冧噶啦，香港就死噶啦。我即係同你講，你放100個心啦。林鄭689 2.0唔會當選，我講10000次都會咁講咯，係唔會咯。OK， 老母東條賣港元佬有冇得？喂，唔見咗啦個留言 ，sorry， 我真係唔知點解會係咁 ，Facebook 嘅問題啊，定係咩咧？點解我個 Facebook Live 電話睇唔到留言，跟住電腦睇都係剩翻4句。OK， 所以你話你要出陰謀論？可以，我的版本咪就是習近平私下找胡國興，是一個很有公信力、冇黑材料，夠膽死記者問胡官話：你怕不怕你會有黑材料被人挖出嚟？個黑材料真的有冇喎、啊？有你拿出嚟我都想看下咁樣。佢話我又冇二奶嗱。如果你是習近平。你而家準備真係打大老虎啦！捉得宋林，捉得趙建華，就係喐呢一個江澤民，亦都係喐張德江。因為我頭先講咗，宋林搞呢一個深圳航空嗰個收購案嗰段期間咧，同埋仲有幾單嘢嘅，就係張德江管緊廣東省期間。咁所以咧，呢一個。大風暴的前夕，即香港就在一個風暴個颱風的尾度被掃到，但是不用驚，不用驚，冇事，一定冇事。習近平要下台，他要搞得掂香港，因為他不可以被港獨呢個 16% 繼續壯大，因為藏獨、疆獨他可以冚到，港獨他冚不到，太遠。同埋一國兩制，佢而家必須要揾一個大好人出嚟，去安撫你哋香港人，立咗佢個23條，唔分裂國家，習近平就有9分。OK， 兼夾你呢個台灣嘅示範單位係睇香港，你係咪想台灣永遠都收唔到翻嚟？咁你搞到香港一鍋粥咁樣樣，對邊個有好處？只有西環有好處，因為佢係托住盤吉過嚟收陀地嗰、那個，明唔明？所以中央同埋西環係兩個唔同嘅睇法，兩個
唔同嘅需求，兩個唔同嘅利益。係啦，咁所以我講利益唔係錢嘅利益，即係習近平要香港安定，西環要香港亂，個好簡單。所以習近平要香港安定，佢揾一個係冇黑材料嘅大法官，退休大法官走出嚟幫佢立廿三條。之前幫佢立廿二條，你以為廿二條係講俾你香港人聽嘅咩？可以你咁諗咯，因為佢 benefit 到兩邊咯。立廿二條其實咪就係約束西環嗰班人咯，傻仔，就係西環嗰班人冇辦法、冇可能再自大啦嘛，你明唔明啊？佢勢力冇辦法再膨脹落去嘛，因為到時如果佢有任何唔啱睇、做得唔好嘅行為，習近平一個電話打落嚟，喐佢啦，咁就搞掂噶啦。而家冇得喐啊，大佬，因為非刑事化啊嘛。即使你依個廿二條有寫住喺基本法裡面，拉又如何啫？冇得拉啊，吹啊，我係干預，咁你點啊？你明唔明啊？但係如果立咗法之後，中央就可以直接，同埋你睇多樣嘢啊，曾玉成啊 ，OK， 最近嗱依一個嚇、啊、公唔係依個工聯唔係工聯會添，哎呀，我真係攰得滯，對唔住，我真係今日我真係講得好差，我真係好攰，冇乜點瞓啊。曾玉成嘅依一個民建聯，同埋港九區議會，同埋依一個工聯會係冇投票，冇提名林鄭，你哋唔覺得好奇怪咩件事？而家唔嚟表忠，幾時嚟表忠？點解唔表忠？你睇清楚，依樣嘢係蕭公子提我，我知嘅，但係咧我唔明嘅。原來咧好簡單，曾玉成你睇翻佢嘅出身，佢係反英抗暴嘅先鋒，佢係真正嘅根正苗紅。佢陰公咧，佢細佬咧，喂，佢真係愛國愛黨嘅。香港最老資格的人，他的細佬都比六八九喐，你話他條氣鋸唔鋸？梗係唔鋸啦！所以他做立法會主席的時候咧，哇幾多人覺得哇正啊，大佬大快人心啊！因為他講一啲嘢出嚟是按香港人嗰邊，點解會按香港人一邊？因為他跟香港人一樣唔妥六八九，他唔妥六八九有私怨的成分，亦都係因為他其實是親中央啊嘛，唔係親西環啊嘛，所以香港人你分清楚，西環唔等於中央啊，你明唔明啊 ？OK， 好啦，曾玉成最近嘅言論咧，係同胡官係前後呼應嘅。佢係講咩咧？佢係話啊，要整依個咩特首，係咪叫特首顧問啊？各位聽眾，有記性嘅提一提我，意思即係話咧，架空進一步架空西環，西環得。你班友做翻你自己嘅本質，就係做翻你個聯絡員嘅角色。OK， 我唔係俾你哋嚟香港食大茶飯，唔係俾你哋嚟香港嘆世界，跟住咧諗住咧就咩一呼天下應啊，跟住咧就喺香港搞到咧即係平西王當年咁樣樣啫嘛。OK， 就依個再用一個山頭自大嘅，喂大佬而家做咩？依個水滸轉啊，即係。所以你見曾玉成的言論，曾玉成話冇今次會公平選舉啦，之前咧冇陰點啦，依句説話一早鋪定路，就俾你哋知道西環其實冇能力陰點 ，OK？ 再加埋而家咁嘅特首顧問依樣嘢，就係去呼應翻廿二條，等你哋香港人知道廿二條係會立，而八三一框架點解 OK 係 OK？ 因為習近平自己都 realize 呢樣嘢唔 work 咯，因為冇可能推行到，冇可能 work， 而佢哋政治局常委、江派勢力同習派嘅權鬥裡面 ，somehow 呢件事 don't ask me why and it happened， 但係出咗一個八三一框架，佢自己都 realize 佢改變主意，佢想改，佢咪揾一個人，你香港人會信，因為佢冇黑材料，因為佢係英國 training 嘅法官，同佢講我想你做呢啲嘢，最大嘅目的就係要立咗廿三條，講完 ，OK，
Henderson 行基兩父子 fold Carrie Lam so what， 但都唔係 fold 啊。何啟昌 by the way 啦，你唔好去痴漢咁樣咧，不斷咁樣喺度騷擾我，因為我覺得好煩。講真，即係我對唔住，我真係開你名啦。你即係一日喺度喪洗我版啊，依度留言嗰度留言啊，不斷 inbox 我咧，我好多嘢做嘅 ，OK。同埋唔該你分清楚咧 ，vote 咧唔係 vote 啊。佢而家唔係 vote 啊，佢哋係提名啊，提名同投票係兩回事嚟嘅。Please get it in your head， OK？ 同埋咧，冇人咧今時今日咧同我拗乜嘢都冇用，因為你證明唔到你係啱，我證明唔到我係啱，我只能夠話俾你聽我嘅睇法係乜嘢。咁你都可以開你個 Facebook Live 㗎，係咪先？你都可以走去講㗎。咁冇問題嘅，你有你嘅睇法，我有我嘅睇法，但我可以話俾你聽，香港而家啲傳媒嘅睇法全部收編咗，鼓吹支持林鄭嘅背後嘅西環發功，香港嘅地產黨利益集團又喺度幫薯片發功，冇人發功嘅就係薯片，就係胡官，點解唔發功？因為唔使發功住，因為阿爺一個電話，你哋全部上曬深圳河以北，開完會之後發覺撲街啦。即係對唔住講句粗口，滴汗啦咁樣，賴嘢添。咁但係有咩所謂啫？賴咪賴嘢咯，係咪？還掂佢有票喺手噶嘛？怕咩啫？依班人 at the end of the day 都係講利益嘅啫嘛。佢提名投林鄭冇問題嘅，佢又唔會咩得歌情失數耳啊嘛。佢兩邊都能夠討好。而家哎呀，我一定係投林鄭，我一定支持林鄭，我最支持林鄭。你點知佢投票係咪佢啫？一人一票選特首，一人嗰一票就係習近平嗰一票嘅啫。OK， 3月26日先會出到個結果。可能我講到最尾，只要原來我錯到離行離啦，唔出奇嘅。Who knows? Nobody knows. The truth is 冇人知道。但我今日要講嘅就係話，你哋每一個人咧，對得住自己良心嗰把尺，唔好對人把尺同對自己把尺係兩條，一個咧就論 mm 嘅，一個咧就以公理計嘅。OK， 咁咧你對唔到自己，你就唔好咧怨咧。點解咧？身邊嘅嘢發生得咁唔如意，唔如你所願啊，各樣嘢唔係咁。因為佛家講嘅萬物唯心造。你自己心里面做过的事，你即使不记得都好，怎么催眠催得出来呢？因为只要你的那个叫做什么，你的意识啊落深层一点，它一直在那里，它好像一个 storage 的 database 那样，阿赖耶识是什么都 store 了，你就算这个肉身崩坏四大分离都好，你再投胎它一样跟你 reconstruct 回来。咁所以對得住自己良心，唔好講一啲蓄意誤導人嘅説話。你同我都冇得投票，我哋只能夠對得住自己良心去支持我哋支持嘅人。你鍾意支持邊個冇所謂 ，it doesn't matter。你只要係對得住自己良心，你唔好其實係收咗後面嗰啲地產商啊、利益集團嘅錢，跟住走去講說話。好多網台而家其實都係咁樣，係邪惡到你唔信。點解我成日都會話邪惡俗心四人幫呢？我係講緊香港啲網台，因為的而且確係。當然我沒有證據，但是證據 as in 是可以上到 court 的證據，但是 we all know 有些人是為了自己的仕途鋪路，有些呢就是背後有千絲萬縷的地產商合作關係。所以 come on really 你們支持什麼，你自己知不知道民意其實可以谷出來的，你們知不知道？ And 我這個版本第一輪過，請問第一輪沒有過半數，第二輪幾時投？當日下午。第一輪是朝頭早九至十一，黐個線。第二輪就下午二至四至五咯，係啊，嗰日就知噶啦。你哋唔使驚啦，
再講一次，689 2.0 唔會當選，習近平會喺關鍵時刻最尾先出手。而家所有嘅嗰啲選委，而家走去整個投名狀冇意思，因為嗰張唔係真正嘅投票。OK， 今日佛學冇乜點講。睇緊 notes， 你哋，我想叫你哋踴躍留言啦，我發覺係唔得嘅噃。唔會噶啦，呢個時候已經唔係去到一個能夠妥協嘅時候，所以你哋香港人定啦，好冇？我今集其實本來係講生命嘅。咁咧講講下，當然就離曬題啦。OK， 係咁要最尾講少少好嘛？少少啦。OK， 就係咧，人嘅壽命啊，人嘅死有三種原因。OK， 我會用啲比喻等你明白。第一種就係壽命盡，即係你真係條命盡。咁你唔好同我講話喂，你可以有八百歲咁樣。即係中國歷史上話彭祖有八百歲，咁我都唔信啦。咁你信唔信咧？咁壽命盡就係話你由投身入去依個身體 ，OK， 到佢個壽命終結啦。因為你有一個 biological 嘅 limitation 噶嘛，即係你嘅身體係會更新，跟住佢會重新做細胞點點點，但係個機器會老會壞，咁所以咧個壽命最終都會完。咁咧，就等於譬如好似我而家嚟日本咁計啦 ，OK？ 咁我喺日本，我有個簽證嘅，咁我個簽證係寫住譬如一個月咁樣樣，咁嗰一個月限期咪就係等於我依個壽命個盡咯，你明唔明啊？即係我 stay 到盡，我都係 stay 一個月嘅啫，咁樣。好啦，咁第二種係咩咧？就係福盡啊！福盡就係你嘅福報已經盡咗。人的福報呢亦都同阿賴嘢識有關嘅，就係你過去世做咗幾多嘅善業功德好事，幾多會喺依一世成熟。好多人唔信因果嘅原因係因為咩呢？因為佢睇唔到，佢話：屌大佬，即係咩殺人放火嘅殺人放火咩金腰帶啊，係嘛？OK， 我俾一個比喻俾你，如果你同你鄰居分別兩個都係農夫。跟住咧，哇！隔離咧不斷咁樣咧，成個農田都係綠油油嘅，因為佢種咩咧？佢種嘅係西粟米咁樣樣，好快，好快又一做，好快又一做。但係你嗰塊田咧，哇！頂啊，搞極都冇嘢出嘅，餓死咯喎咁樣。哦，原來你個田裡面咧係野生人心，你明未？野生人心十年先一做嘅。幾年一做，但係幾年咧一做之後咧，唔係野生啦，即係可以種啦。我講錯咗 ，sorry。你幾年一做，生完之後咧，個田係要唞嘅喎，唞好耐嘅喎，因為咧啲人心咧係會灼乾啊，灼乾，搞到你個田之後咧，想種乜都種唔到，蚊都瞓。咁你就會覺得哇，好唔公平啊！大佬，佢種粟米咧就種幾多都得，跟住一年啊好多做咁樣，我咧就冇啊，咁我就唔信啦咁樣。你唔使唔信，因為你睇唔到個田下邊啫嘛。其實你睇唔到，其實哦，原來你俾多少少耐性，等等等等多陣，哇！你出咗嚟賣咗嗰批嘅人心，哇，多過你隔離嗰兜粟米幾年加埋啦，大佬，你明唔明啊？我哋因為睇唔到自己嘅縮細嘅因果，因為我哋冇神通。第一，第二咧就係、是、咁，你可以算命嘅。And this is why 點解我學算命嘅原因就喺度咯。就係如果你係好清楚睇到、算到、知道自己今生會成熟，即係你嗰塊田啊，下邊其實埋咗啲咩種子，到底係他媽係雜草啊，定係哇醬啊人心，定係士多啤梨啦，定係蘋果啦，定係橙啦？但係啲話唉紅色嘅咁樣，即係一般嗰啲江湖術士啊紅色嘅。咁大佬啊，士多啤梨啊、西瓜、番茄啊定係咩咧？即係都有好大分別㗎，係咪先？個價值都唔同㗎嘛。同埋即係做生意人就會明咯，就係幾多 turn 係一個好大嘅關鍵。
咁所以咧就係、是、因果你睇唔到嘅原因就係頭先所講嘅，有依、這、一個你有你冇神通你睇唔到咯。第二就係、是、就是算命佢都唔係算到盡嘅，即使拉啲 leaf， 我話強如拉啲 leaf 印度啊拉啲 leaf 啦，佢都唔係所有嘢巨細無遺，佢都係有 limitation 嘅。OK， 咁但係咧，當你如果知道你自己，我當你知道曬，你唔好理點解啦。總之你知道曬，你今世有幾多福報？福報係咩呢？就係幾時有人心修成，幾時有士多啤梨修成，幾時有番茄修成。咁你咪知咯。咁你知就可以點啊？你咪可以善加利用你嘅呢個 resources 咯，係咪？咁你善加利用呢個 resources 咧，咁你就係話哦，我明知咧嚇，我算到係啦，嚟緊啊下年啊嘅呢個九月咧就會人心就出產啦咁樣。但係今年咧下半年六月咧就有番茄，跟住一月咧就士多啤梨，咁你咪好好咯，因為你唔同嘅月份你有唔同嘅嘢，咁你就可以做期貨啦嘛，你明唔明啊 ？OK， 咁。但是我們沒有了，那我們沒有呢？而一般人呢是第一什麼都不信，第二呢就是南嚴浮提眾生呢，就是所做的無不是罪嘛，就是我們想的講的做的傷害他人其他生命的為多，包括我們吃一餐飯個美味成台的肉食海鮮都是傷害其他生命的，是吧？我們說的說話有多少是讚美人鼓勵人是好的呢？還是罵人的多呢？刺人的串人的多呢？我們心理很差的，我們這個南嚴浮提即是南瞻部洲的眾生，見到人仆街那你就笑啦，見到人壞那你就心涼啦，這樣這些全部都是什麼呢？就是選福報，即是你的福報怎樣來的呢？福報就是種子嘛，你當初扔下去它就在裡面咯，那你現在怎樣處理它，它就會有 respond to 你而去生長咯。到底它是生雜草，你可以不理雜草的，你就由它生咯。如果你賣到雜草你不賣的，是不是？還是你是施肥施落人心啊蟲草道，那你看你自己咯，對不對？就是你要守護你自己的正念咯，正行 OK 正言，就是講好的說話，多些鼓勵人，多些講正直的說話。即使你講正直的說話，正如我覺得我自己講正直的說話，被人批評被人攻擊那又如何呢？因為你把尺沒有動到嘛，你把尺在你自己的心裡面，你沒有伸縮，你沒有龍門，這件事今時今日你被人攻擊不要緊，一定一定會有人知道你怎樣對人，你是會被尊重。在這個世界安身立命最難的是獲得大家的尊重，你可以很有學識，你可以很有錢，你可以很漂亮，你可以得到一時的尊重，但是當你的真面目被人揭穿的時候，所有的這些東西都掩蓋不到 OK。 那所以呢第二種死呢就是個福用盡了，你平時做的陰質嘢多 OK， 殺生害命多，攻擊人多，傷害人多 OK， 佢一路少一路少，那不會一嘢冇曬嘅，咁但會一路少咯 OK。 那呢你不懂得珍惜，你好奢侈，好放日咁样过你嘅生活，哎呀，你嘅福报用晒啊，但系你条命未尽，即系你嘅阳寿未尽，但系你嘅福报已经尽咗咧，咁你会点咧？你会系非时死，即系话饿死啊、穷死啊、冻死啊，咁呢样嘢等于我而家日本，哇！我听日落街。一炮个抌咗30万 yen 落去买一样嘢，咁你觉得我仲留唔留到个 remaining 我嗰个月咧？即使我个 visa 写住我可以留一个月又好，三个月又好啦，我留唔到噶啦，大佬，因为我冇晒钱啊嘛，你明唔明啊？咁所以第二种嗰种福尽咧，就系等于我一炮个使晒啲钱咯 ，OK？ 咁所以点解佛教提倡食斋呢？就系呢样嘢又可以tie in翻去翻讲香港。
或者中國或者世界各地都得嘅，就係、是、欲知世上刀兵劫，但聽屠門夜半聲。點解呢個世界咁多戰爭、咁多不幸、咁多天災人禍？你夜晚去屠房聽下，我哋所受嘅不公義，正正就係我哋對其他生命施行嘅不公義。其他啲生命佢哋冇辦法反抗，因為佢哋唔及我哋大隻有力有先進嘅武器，去做呢一種嘅行為。佢唔係唔想反抗，佢都愛惜佢嘅生命，佢都怕痛，但佢冇辦法，佢硬食咗。但呢種怨恨唔會消蕩，唔會冇咗。It will come back and haunt you。佢會翻嚟。唔同嘅形式 ，OK， 所以我哋點解佛教提倡食齋呢？個原因喺呢度。你話喂好難喎、啊，真係唔緊要。第一個戒咗咩先好冇？戒咗油水海鮮先，唔好食油水海鮮，即係嗰啲哇，嗰啲哇肥，我要嗰條湯唔好，盡量盡能力食啲冰鮮嘅。講真，我啲客人都知，我啲海鮮全部飛翻嚟嘅。全部都瞓到直一直嘅，一樣咁好食，順便讚下自己嚇，即係冇問題，唔好賴嗰嚿嘢唔新鮮。我當然唔係話臭咗壞咗嗰啲，係佢 frozen 嘅係冇問題 ，frozen 嘅係 at least 我哋減少咗我哋 direct involve in 嘅殺生。OK， 當然你最好係食齋，咁但係食齋個個都話唔得，咁禮拜一食咁話。咁一個月都得四個禮拜啫。如果唔得，咁初一十五咯。初一十五又難，咁求其啦。你總之你肯食就得噶啦，食好過唔食。OK， 係好事嘅，係積陰德嘅。OK， 第三種死咧就係咩咧？第三種死就係嗰啲橫死啊，枉死。呢一種嘢咧，其實往往係咩咧？就係冤親債主嚟攞命。嗱，冤親債主嚟攞你命咧，呢一種就是我頭先講嘅殺生啦。其實你以前殺過佢，佢唔會放過你，佢會生生世世咁樣去追到佢可以殺到你為止。咁有好多條件去符合嘅，即係話喂佢要可以符合呢個殺你嘅能力。即係可能佢要做到人啊，或者佢做一隻好大力嘅厲鬼啊，碾死你啊咁樣，或者係咁啱變咗嗰隻細菌攞你命等等 ，OK？ 咁咧就所以講到尾就係唔好傷害其他生命，盡量 Green Monday 又好，盡量食齋，盡量正知正念，因為我哋。嘅存活喺呢個世界之間，唔係淨係我哋自己，係好多我哋賴以好多其他嘅生命。你行緊呢條街上面嗰條瀝青路，唔係你鋪嘅，你記住。你打開水喉飲嘅係鹽水，唔係鹽水都好咧。嗰啲水喉唔係你搭嘅，層樓唔係你起。即係當然啦，房屋問題我明，但係我哋嘅存在唔係為自己。我哋嘅存在亦都唔係我哋一己嘅能力，你幾叻都好，你幾多錢都好啦，你唔可能一個人，當全世界死曬，你喺個荒島度，我俾幾多億你都冇用，又病又死唔去，又係咩？哦 ，OK， 係頭先所講嗰種咯，就係你嘅壽命未盡，一樣壽未盡，但係咧你嘅福報盡。Okay， 咁所以你冇得再享樂，譬如植物人咪咁樣咯，你明唔明啊？即植物人佢瞓喺張牀度，佢冇得食，佢冇得飲，咁所以我哋講話，哎呀，唔好嘥嘢食啊！你食唔曬唔緊要，即我都係咁啊，嗌到一台都係嘢食，咁打包咯，翻去繼續食咯，係咪？第二日再食過咯，跟住或者喺鄰近地區，如果你哋會翻大陸做嘢嘅人，大陸你知啲嘢食好大份噶嘛，咁啊嗌好多，食唔曬唔好抌喺張台度。打包出去實有乞衣嘅，實有窮人嘅，俾佢哋嚇。甚至我再教多大家一招，即係呢個可能大家聽過會驚，但係咧出於慈悲心咧，你就唔使驚。OK，
就係你食唔曬啲嘢，你又唔想打包，譬如有啲國家或者有啲餐廳真係好衰噶嘛，即係佢唔知秒你，佢直情係冇依個打包盒咁樣樣，咁你可以點啦咁樣，你就啲嘢食咁樣喺台邊度啦，係咪食剩嘅？咁咧，我媽咧就好過意唔去，即係我媽佢細個窮過，所以佢好怕浪費嘢食。咁咧，我都想講俾我媽聽，教佢依個方法。咁大家都知嘅，就係咩咧？就係教俾大家聽，食唔曬冇得打包嘅情況之下咧。你可以講 Om Mani Padme Hum Kri，OK？Om Mani Padme Hum Kri，Om Mani Padme Hum Kri， 唔係叫你講三次，你講一次都得噶啦，心裡面念得噶啦 ，OK？ 跟住咧就吹落啲嘢食到，譬如我而家你當我成台都嘢食啦，跟住我就心裡面諗住 Om Mani Padme Hum Kri， 跟住咁樣唔覺噶 ，OK？ 或者你啲人望住你咪得咯。咁樣咧，藉住觀音 ，Om Mani Padme Hum 係觀音嘅心咒，藉住觀音嘅大悲心、觀音嘅能力、觀音嘅大威神力 ，OK， 去令到無形嘅眾生都能夠食到。你要知道，中陰身嘅眾生咧，即係冇軀殼嘅、啱啱死咗嘅眾生，同埋餓鬼道嘅眾生，即係我哋真係叫鬼嗰啲啦。佢哋係以香味為食嘅，即係佢食佢係索嘅啫。OK， 咁咧，所以咧，你念咗咧，佢哋就開食到嘅啦。咁所以就唔嘥嘅。我諗有啲聽眾都知道，我係幫人睇風水嘅嘛，即係我另外一個正職，即係我係兩個正職。咁我幫人睇風水，尤其係做食肆嗰啲咧，我都係教佢哋咁樣做，就係你每日有啲嘢食筆出嚟 ，OK， 就擺喺度。擺門口或者擺後樓梯乜嘢都好啦，咁樣 Om Mani Padme Hum Kri 吹就擺喺度，你擺一陣得噶啦。你話我驚成日仲鼠蟻啊，大佬唔緊要，擺一陣，跟住你收翻。你依種布施咧係會有好好嘅果報嘅，係一種好好嘅積福方法嚟嘅。咁你諗下，你又唔嘥嘢，又可以幫到其他嘅生命，又可以自己積埋福，係咪好好咧 ？Om Mani Padme Hum Kri 啊 ，H R I。如果發唔到個 Kri 音咧，你可以讀 C 都得嘅，冇問題嘅。你嘅心喺度咧就得噶啦。觀音嘅大威神力唔會被你嘅發音而阻礙到嘅。OK， 好唔好？我哋今日超時啊，咁咧就講住咁多先。Sorry， 我今日真係唔知點解睇唔到你啲留言。你哋想聽啲乜嘢話題呢？可以去如是我聞嘅 page 度。inbox 或者係 post to page 或者 forum 個 page 咁樣做都得，咁同埋咧就如果喺我個 page 留言都得，冇所謂 ，OK？ 咁下一集就交俾次官啦 ，OK？ 咁大家多多支持 forum 啦，幫幫手，幫我哋 share 翻我哋啲片出去啦，同埋好緊要，幫我哋 like 我哋嘅 YouTube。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因為我哋夠10,000個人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直接咁樣樣咧做到YouTube live 噶啦。而家仲未得，爭少少，靠你哋啦，好冇？唔該曬，拜拜，早唞。